10點美股開工啊，咁啊今日係錄播嘅，咁主要就我應該會有一局啦，咁所以就嗱嗱聲錄播咗先，咁時間不會太長啊，咁但係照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個市啦。咁之後有問題嘅話係可以喺下邊留翻言啦，咁啊我盡量答你哋啦，又或者係你哋聽日問肥希都得嘅啊。咁少少 update 啦嚇，咁啊今日其實整體港股又好啦，或者係即係美股又好啦，咁啊美股嗰邊就因為即係一定要講就係應該會有一個嘅即係下調評級嘅新聞啦。咁但係港股呢邊就叫做係好啲嘅嚇。除咗就係因為阿里巴巴即係之前開完個業績，咁跟住就即係掹咗個市落嚟啦。咁而家即係收市都跌緊成3%啦。咁應該就上個禮拜就已經同 Umi 係 go through 咗份業績，究竟係發生咩事㗎啦嚇，咁大家知㗎啦，單位數字嘅 sales growth，跟住就比較差嘅一個國際業務啦，嗰邊個增長啦，螞蟻啦，咁同埋就係淘天嗰邊嗰啲 margin 繼續縮啦咁樣，咁呢啲嘢就繼續嘅，咁所以見到就係阿里巴巴唔掂啦，咁同埋再加埋就係、即係阿 Trump 就出咗一句聲，就話覺得蘋果同埋阿里巴巴合作令到佢好擔憂啦嚇。咁消息出咗嚟之後就再跌多3%嘅。咁你見到其實今日恒生指數即係就算係掹翻上嚟嚇低位，後尾差唔多幾乎倒升咁收市啦。咁但係隻阿里巴巴都仲開到呢一個樣咧，其實都真係幾肉酸下嚇。咁所以阿里我就不抱有太大期望㗎啦。咁但係你話成個 China market 咧，係咪又真係睇到咁差咧？我又覺得唔係嘅嚇。咁包括就係、即係我譬如之前亦都係喺呢一個嘅即係 Comnet 個節目度有講到啦，就係話其實遊戲股近排 perform 得好啲嘅。我先講下就係遊戲股同埋電商股嗰個分別先。遊戲股咧嘅好處就係佢唔會有內卷嘅。點解咧？因為遊戲股係你要入咗個坑，你要玩英雄聯盟，你要玩王者榮耀，玩完之後你覺得隻 game 好玩啦，你會課金嚇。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黏性好高嘅一件事。你覺得隻 game 好玩，你就會喪貨。當然個黏性未必話持續好長時間啦，有啲 game 個週期可能唔會咁長啦。咁但係即係所有遊戲股都有呢一個咁樣嘅特質嘅，就係、是、你嗰隻 game 總之爆款啊，佢即係出到名嚇，又或者係即係大家中意玩嘅，咁其實件事就會好噶啦。咁你大即係多人玩嘅話，咁就自然多人課金啦，係咪？係因為大數定律，即係可能你100個玩家入邊有一半人課金嘅咁樣，咁你有啲可能係課幾蚊、10蚊、8蚊，有啲可能係課幾十萬、過百萬咁樣，咁亦都有。咁啊睇下即係你嗰個人本身即係點樣課法啦、成啦，咁點玩啦。咁所以佢呢個唔係好存在啲內卷嘅問題㗎，啊，即係唔會話格價㗎，即係都係嗰句啦，你唔會話我玩完王者，我覺得原來食雞嗰邊嗰啲點數平啲喎，然之後我過去玩食雞啦，我唔玩王者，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好 bullshit 嘅一件事，唔會發生嘅啊。咁但係遊戲股唔好處係咩咧？就係、你前期嘅投資研發好大咯，同埋你會有週期咯，就係、你隻 game 如果你唔 keep 住做 maintenance， 又或者你唔 keep 住去出一啲新 game 嘅話咧，咁你個 product life cycle 一完咗咧，咁就冇啦咁樣。即係譬如好似即係又講騰訊一定講 LOL 啦嚇，LOL 可能跌嘅咁樣，咁你個週期可能係玩15年、20年，咁你過咗呢一段時間咧，你就可能係越嚟越少新嘅玩家加入啦。咁佢都繼續會有收入嘅，但係佢唔會有一個好快嘅增長啦。佢可能已經步入咗一個衰退期啦嚇，所以 game 你要不停咁出嘅嚇。咁呢一個係即係遊戲公司嘅一個問題啦，但係佢冇內卷嚇。咁但係電商唔係喎嚇，電商就係不停咁樣你要靠點樣去攞一啲新嘅 source 啊，揾啲即係新可能係平啲嘅入貨嘅 source 嘅鋪頭啊，然之後你要減低你嗰啲 handling fee 啊，你點樣令到呢啲商戶可能係覺得你有競爭力，然之後喺呢個平台度繼續賣嘢啊，跟住就鬥平啦啊！鬥平啊，鬥免運啊，鬥方便啊，鬥 service 好啊，包裝好啊 click 啦咁一堆嘢啦。咁所以變相就係你如果係阿里巴巴呢類型嗰啲公司咧，佢一定會捲到爆炸嗰個位，就係拼多多同你鬥平啊，跟住京東啊、成啊嗰啲個個同你鬥補貼鬥成嘅。咁你邊個人抽啫？係咪？即係你捲死咗一個，第二間又出嚟，捲死咗第二個、第三個又出嚟，你永遠都有 new challenge 出嚟嘅。
咁所以電商變相就係佢嗰個入場門檻咧，又或者佢嗰個技術含量咧，而家去到呢一個位置，大家都 establish 咗一個好 well known 嘅平台之後咧，佢就冇遊戲股咁叻啦。因為遊戲股真係有 IP 啊，有設計團隊，佢嗰啲係好創意嘅嘢嚟噶嘛。但係電商唔係啦，即係你直播帶貨，咁你而家個個都直播帶貨噶啦，你開始唔會揾到啲新嘢出嚟。咁所以變相就係你會發覺而家阿里巴巴咧，我覺得你之後個無數季度啦，你去睇份業績咧，都應該係一定會差過騰訊嘅。長期去睇我會有個咁樣嘅結論咁所以你拉翻出嚟就係 OK， 阿里巴巴拖住個市咯我好簡單嘅啫。咁所以你話京東又好，拼多多又好，好明顯㗎啦。點解會弱啲？京東開完份靚嘅業績之後，你咁樣逼拍咁垂直升降嘅，講真唔使提啦。即係大家都知其實應該件事係完咗㗎啦咁我可能我係會搏佢，甚至可能30，即係美股啦呢個32個半、32蚊嗰啲大位穿埋，然之後再跌落去都唔出奇㗎即係而家隻京東係好弱勢㗎咁拼多多又一樣啦。拼多多咧同好多嘅嗰啲即係電商一樣個位置就係鬥平，然之後佢仲要有一嚿嘅即係Temu 啦，嗰個美國嘅 version 嘅拼多多就喺美國度做緊。咁我而家又唔知究竟嗰啲即係細嘅包裹會唔會豁免，又唔知嗰啲關稅之後嗰個 settlement 係點樣咁樣，咁大家就其實都係會擔心嘅。就咁畫圖都係啦，好明顯啦，你就咁照畫一條斜線嘅啫，劈爬咁一條斜線落去，揼冚咯，頂住晒啦好明顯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喺貿易戰入邊咧，我都幾 firm 係拼多多係應該會非常之受到影響嗰間公司啦咁你喺廣告呢度就應該係咁樣望嘅。所以咧，你成個科技股睇咧，而家暫時真係行得最靚係700同埋隻 NetEase即係美股，我可能半個美股節目啦 ，NTES 係好明顯行得好啲嘅咁所以你就喺呢一個方面，我哋可以咁樣去諗啦。咁然後呢一個邏輯其實亦都同樣套用喺美股，就係有啲股份咧，佢本身賣得好好，又或者佢黏性好夠嗰啲咧，其實你個關稅點樣加都好，佢都冇事嘅。有一隻係好直接會見到呢一樣嘢發生嘅，就係隻愛馬仕啦就愛馬仕講緊咧，就係今年再加多5至7% 左右嘅價錢啦，加價啦，跟住佢係加完價之後，都仲可以繼續直接將大部分甚至所有嘅關稅成本全部轉嫁俾消費者咁所以即係話俾你聽就係得咯你一係冇買咯即係法拉利嗰啲一樣你咪冇買咯。我總之就係得3萬即係譬如法拉利就3000架嘅產量嘅啫咁我就越賣越貴，年年加價嘅咁我係3000零架產量，我唔會可以 ramp up 得好快，因為全部都係 handmade 嘅。咁我如果即係加唔到個量，我亦都唔會想去加個量啦，因為我加咗個量，我個 brand 就 cheap 晒啦。咁我咪加價咯，加價咪成件事越嚟越癲咯，大家越嚟越向即係最貴嘅、最富豪級嗰啲人去咁樣靠攏咯。所以如果你去揀啲消費股嘅話咧，你可能係要從住呢一個方向咁樣去揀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俾到個 idea 大家點樣去揀股份好，咁跟住就望埋個美股啦。美股方面咧就整體個走勢，而家我哋揞住咗今日未開市啦，咁都仍然係 OK 嘅。咁但係最大嗰個問題係乜咧？就係啱啱咧就穆迪係即係降咗美股嗰個評級啦。咁你一降咗個評級，其實就會令到大家都即係多少我諗有些少擔心啦即係因為有啲人就係講穆迪係民主黨嘅喉舌嚟嘅，咁所以佢趁依家去降美國個評級咧，其實就係專登係玩嘢，等阿特朗普執屎咁樣。咁有聽過呢啲咁樣嘅事件嘅。我會諗咧，就係呢一個應該短期內唔係特別對美股話好大影響嘅，即可能呢一個會 trigger 到一下嘅回調出現，咁甚至可能係更好啦。咁但係反正都係啦，而家個關稅陰霾過咗，大家會覺得就算即係有關稅都好，都係有得傾嘅，又或者係可能係透過某啲嘅手段，即係我以物換物又好，行政手段又好 ，K 啦，咁我可能可以將個關稅個影響 offset 到最低嘅。咁大家就會開始諗啦，咁即係個經濟冇事啦，咁我又繼續去啦咁
咁然後特別就係一啲本身唔關稅事嘅公司就好快已經率先彈翻上嚟啦嚇。咁之前有講到一啲 subscription base 嘅公司，其實到依家都係冇事啦。包括就係隻 Spotify 啦或者係 Netflix 呢啲。咁其實當然啦，佢可能行得即係反彈得慢過好多股份，但係你會發覺佢哋一路黐住個頂去行嘅。咁呢啲咧就應該係即係大家去 sense 到佢係完全唔關事嘅一啲公司啦。Netflix 嗰啲亦都係啦破晒頂㗎，好誇張嘅嚇。咁然後再行多一陣咧，就係連啲普通嗰啲科技股啦又或者係有啲即係譬如頭先 AMS 又係啦，愛馬仕又係啦，一隻即係消費類型嘅股份，但係大家覺得其實佢可能係會 recover 得好快嘅，咁嗰啲就會大家好快咁樣買翻晒上嚟咯。咁所以對於美股咧，我諗大家就唔可以太驚嘅即係你點都需要係有少少嘅倉位喺度去即係繼續 keep track 住啦。咁我哋可以望下就係今日啦，盤後咧都應該會有啲業績出嚟嘅。第一隻就係隻9961啦，或者係 TCOM 啦咁就攜程啦咁就會開業績嘅我咩樣先旅遊情緒其實就唔差㗎，你會望嗰啲譬如 Booking.com Booking.com 破緊頂Expedia 都應該係即係挨住相對高位嘅位置㗎，我冇記錯嘅話係啦，都唔係跌得好深嘅啫咁呢啲股份其實一路都行得幾 OK 嘅，咁所以我唔覺得隻攜程會跌得好多即係當然佢喺中國個 influence 會相對多少少啦，但係我覺得攜程應該你可能即係回調過1-2蚊咁，然之後就已經差不多㗎啦咁而家都呢啲位置係 fair 嘅咁跟住就有 Ryanair 啦，啱啱出咗業績就冇乜特別嘅，呢啲大家唔需要點睇嘅。咁佢哋個公司老細亦都係講咗就話佢哋唔覺得即係歐洲會對於美國嘅飛機去即係徵收啲乜嘢關稅啦有咁樣講啦。咁實際出到嚟嘅業績咧就 beat 咗預期少少嘅咁然後聽日就有Home Depot 啦HD 啦，跟住有Palo Alto 啦，呢個非常非常重要啦我哋大家即都知呢間公司係即係我哋長期去 mon 㗎啦咁防毒軟件公司又係應該佢嗰個嘅黏性係會好高，同埋係不受呢一個貿易戰影響㗎咁所以佢就算回調，除非佢業績大 miss 啦，如果唔係，我覺得即係佢會跌得多嘅機會係相對低嘅咁就星期三就有 Louse 啦，有 Snowflake Target 啦跟住就星期四冇乜特別，星期五都冇乜特別，咁然之後我哋就撈到去咧，就下個禮拜三先至會有 Nvidia、Salesforce 咁所以呢個禮拜嘅業績就相對係會叫靜少少啦咁樣去諗啦。咁我自己就都係嗰句啫。如果你話對於個倉位嗰個睇法咧，你點都可能係有半倉喺度啦咁見步行步當然你會覺得哇有關稅又剩好驚我又升咁係咪即係割韭菜但係我又覺得今朝有酒今朝醉嘅當然有啲可能係受到貿易關稅好大影響嘅嗰啲股份，其實你唔好而家呢啲位置再搏啦，即係特別係啲 low margin 嗰啲啦即係你去睇如果佢本身個 margin 勁低，咁跟住佢一搞關稅，咁即係你本身 bargaining power 低，你先至會低 margin 嘅啫。即係除咗 Costco 嗰啲怪物除外啦，咁你又低 margin，你冇乜 bargaining power，個個都可以撳你價，然之後你 margin 一低，我一收你稅咧，咁你就成個 margin 冇晒咁樣，因為你本身唔係賺得多錢嘅。咁呢啲就可能係唔係幾適合大家去揀嘅嘢啦。咁但係軟件公司呢啲，除非佢業績突然間爆雷嘅啫，如果唔係，我相信其實佢出事嘅機率都相對低嘅咁仲有個Computex 啦咁應該係5月20號，即係聽日同埋5月23號就會喺南港度舉行啦。咁所以都要望住，譬如係 Nvidia 即係 TSM 嗰堆晶片股，睇下會唔會有啲咩新嘅嘢去 announce 嘅咁就講幾隻個股，咁有人問我 Google 嘅Google 係咪升完？我又覺得未。咁首先個走勢其實係唔差嘅咧，就係大棍陰燭打完落嚟之後升翻上去，曾經係吞晒成支陰燭嘅呢一度就係講緊話蘋果可能係唔俾 Safari 用 Google 去做 default browser 啦咁然之後呢一個
cover 過，跟住今日少少回調啫，其實唔係跌得深嘅。所以其實你話譬如係155蚊嗰啲位置，如果唔跌穿咧，我仍然覺得 Google 係吸引嘅嚇。佢係大落後啦，咁你哋可以去追㗎。你唔係見到幾多間嘅科網巨頭都仲有10零倍 PE，但係其實啲增長係 OK 之餘，仲要係出咗個壞消息俾你買嘅，咁我會覺得係幾着數嘅嚇。即係 Google 我係中意嘅。咁 Nvidia 嗰啲已經升晒上天啦，即係好快咁已經搶翻上前頂啦。咁我會諗就係120蚊樓下，你其實買落去都冇乜點死嘅，因為啲單真係太 firm 啊。咁同 TSM 嗰啲一樣啦。咁如果佢真係有幸地打翻20零30蚊落嚟嘅話，咁你咪即管去執下咯。咁你可以去咁樣去諗呢件事咯嚇。咁美股就係咁樣啦。咁同大家 screen 下啲股份啦。嗱，其實大部分都係好靚嘅，同埋特別咧，我想講咧就係即係 Microsoft 咧，其實係佢呢一個樣係要破前頂嘅嚇，因為佢呢一度開完份靚業績啦，跟住個估值好明顯即係已經下調咗啦，跟住佢係連補都唔肯補裂口，係慢慢行緊上去。當然你話喂行得好慢喎，係啊，佢係 Microsoft 嚟噶嘛，你唔通 expect 佢聽日做600蚊咩？咁但係佢慢慢捱欄咁樣咧，佢似係想爬穿個前頂嘅。咁大家望住啦。咁然後 AMS 好強啦 Palantir 嗰啲好強啦。大家可以望下就如果係 subscription 或者係 SaaS 類型嘅嗰啲公司咧，即係之前我哋喺呢一個一股定輸贏度有推嘅 Uber 咧，亦都係破晒頂嘅。咁我諗100蚊都唔係話太難嘅啫。ServiceNow 啦，咁呢啲全部都叻啦。咁然後就大家可以繼續去 mon 住我之前有講到嘅一啲南美洲嘅股份啦，又或者係歐洲嘅銀行啦。咁嗰啲係我近排會比較中意嘅嘢嘅。咁包括就係 SE 啦，已經有半個南美概念啦，因為佢喺南美洲度做個蝦皮購物網啦。咁然之後就仲有係Mercado Libre 啦，呢間係52倍 PE 幾貴嘅。咁但係喺南美洲度講緊30-40% 嘅 TMV 增長，年年都係咁樣爆上去，咁所以你俾得佢貴又有道理咯嚇。咁你會有啲咁樣嘅公司喺度嘅。呢啲係近排我會覺得靚仔而又行得幾好嘅公司啦。然後就譬如Santander 啦，同埋 DB 啦，咁呢啲我覺得就應該繼續 keep 好嘅嚇。咁所以 portfolio 方面就同大家講晒㗎啦。M7 要繼續有如果香港嘅話睇好就700-469嚇。咁跟住就歐洲銀行南美嘅嘢，咁部分喺美國上市一啲 subscription base 或者係 SaaS 類型嘅公司亦都冇事嚇。好就係咁。咁講到呢度先，我哋就下個唔係我睇先，星期四唔係我，下個禮拜再見，又或者其他節目再見啦。咁有問題嘅下邊留言問翻我，同埋就係啦，幫我留個言啦，留個言咧，我哋嗰啲 reach 會好少少嚇，咁睇下會唔會多啲人睇到我哋啲片啦。咁記住 comment、like、subscribe 啦。好就係咁，講到呢度。完，拜拜。